熱播劇奪命提示踏入結局週，陳山聰、劉佩玥、張振朗、劉永璇、郭柏妍、丁子朗換上西裝婚紗同化身花仔花女嘅小演員鐘嘉佑、何柏謙一齊行紅地氈現身宣傳活動，三對 CP 更玩遊戲大考腰力，又咬住餅乾條親密互動，更向觀眾大派海報，現場非常熱鬧。更開心嘅係，山聰嘅仔仔 Jacko 都有現身活動支持爸爸啊！隨住劇集已經進入白熱化尾聲，大家都想知道 Julie 真身。阿 Moon 就話連爸爸媽媽都不停追問自己啊！而家啲 IG 係咁喺私信留言啊，咁搞錯係咁鬧，你冇令我失望啊！跟住係嘛，你要記住你係主角嚟嘅，主角唔應該係反派咁樣，即係好多呢啲咁樣。同埋問我哋兩個係唔係happy ending 咯？係。因為我哋即係成日有一個感覺，可能阿 Jess 嘅劇就係前面鋪到好 sweet。好開心嘅，後邊咧就佢都係有啲signature嘅，即係每一次啲劇咧都喊得好交關㗎。咁我都有個奪命嘅提示俾大家，後邊點樣咧？個提示奪命啦，總之就振朗唔止盛裝出席活動，佢呢件衫更係曾經出席台慶頒獎禮嘅戰衣，當中更別有玄機㗎。見你特登攞翻套戰衣出嚟着喎。冇錯，又要 show 俾大家睇下啦。多謝我兄弟。有冇印象深刻先？因為橋王嗰陣時。有件衫，多謝我好兄弟 Ian 幫我整呢套衫。今日最後一次宣傳啦嘛，已經係，即係所以今次Jess 都非常之好嘅監製，就係即係喂，不如搞靚佢啦，last 一次啦。因為啲人成日問咧，究竟我哋係 happy ending 啊，定係 bad ending？咁喺無論發生任何事都好啦，俾你哋開心咗先啦。我哋頭先做訪問嘅時候都話，最尾嗰5集拍得最辛苦，係咪真係曬黑咗好多咧？我想真係曬黑咗好多。頭先播嗰場咧，佢係長袖衫啊嘛，佢係條頸咧，我記得佢一換衫嗰時咧，佢係轉翻自己件衫咧係鬆啲嘅，跟住我話咦點解兩隻色好唔同喎？好誇張啊！我好記得我嗰件衫咧係醃咗中袖啊，跟住之後咧係呢度同呢度啊，嗰個曬嗰個黑啊係真係鋼琴黑嗰隻黑啊！你知唔知曬到係？莫講話觀眾想知道 Julie 係邊個，丁丁話一眾演員喺拍嘅時候都唔知 Julie 真身 ，Rosita 更話中有話，似乎3對 CP 喺結局周都會有波瀾噃。睇劇本嘅時候咧 ，Jess 係剷走咗 Julie 嗰幾 part 嘅，所以我睇劇本係冇嘅。哦，即係佢哋連你哋都唔俾你哋知，所以有機會係我哋自己，我哋都唔知嘅。究竟你哋會即係咁多 pair 會唔會有啲真係 happy ending，定係一啲 sad 嘅 ending？感覺大家呢一個大結局。播大結局之前睇咗一個好 happy 嘅 ending 咁樣咯，有機會我哋係唔會一齊，但係而家就睇咗大家都一齊咗啦咁樣咯，即係你咪有個反差喺度，即係大家。你咪預告齊咯，會一齊。我唔知喎。係好似又唔係喎，個結局係咪？我唔記得啦。